電爆惡勢力黎利。如果我要講呢位歌手，我真係好耐冇見，呢句說話一定冇錯噶啦。但係呢，我真係呢掛住佢嘅。點解呢？因為上次無證騎士嘅時候呢，其實呢我認真地應該同佢係傾過一次偈咁大把嘅啫。但係我對佢印象都好深刻。今日有 Rock 何俊樂喺度，你好啊 Hello 大家好。你真係童顏嚟嘅，我想講，原來你已經30歲咯喎。係啊，剛剛遇着啱啱過咗30歲啊。你真係童顏，但係我真係一段時間冇見你，我再睇翻原來咧係22年嘅時候係無證騎士，係其實而家都26年嘅，咁所以我都真係3-4年冇見你啦咁耐啊，原來真係冇傾過偈啊，中間好似真係冇啊。跟住下一首1年之後就係心港榮幸啦，跟住我都等咗差唔多接近3年，係好似2年09個月到。係，其實因為我自己就真係啱啱所講啦，係好耐冇見你。咁但係今次呢一首歌曲咧，My Only 啦，係啦，咁嗰陣時就係我做一個即係首播去做呢件事啦。哇，我自己又覺得好感動喎，係啊，感動嘅位咧就係因為我見到填詞就係嚟自你自己啦，冇錯。咁同埋嗰個曲風咧都係覺得，咦，我覺得好啱喎，係啱啱數啊，好似有啱數咁啊，啱數。同埋我覺得咦，原來都可以有呢種嘅曲風嘅喎，咁樣咯。因為同我之前嗰2首嘅風格有啲唔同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咁但係咁，我覺得好似大個咗好多咁。哦，係因為把聲有少少沉咗啫，係因為前排有啲忙，跟住遇上少少傷風感冒啦，但係最近大家都好多，咁啊恢復咗啦，係，爭把聲啫。你放心啦，我唔會彈開嘅，話晒咁耐冇見。你好強壯嘅時常運動，所以而家好凍。喂，咁但係咁講，其實呢一首歌咧《My Only》其實已經籌備咗2年㗎啦。係啊，其實好早已經有呢個 idea，我想做呢樣嘢。咁剛好我30歲生日啦，咁我覺得人生過咗1/3嘅時間，好想有一樣嘢去紀念，同埋同我嘅觀眾、我嘅 fans 去祝賀呢件事情。係，因為佢哋都追隨咗我最長嗰啲都6年啦。哦，好長時間，真係唔容易㗎。我覺得去support 一個人，然後希望佢可以有一日紅，可以多人認識，為咗我周邊又出錢又出力又出時間，我覺得係好想用一首歌，我可以做到嘅就用一首歌去紀念呢件事。即係嗰陣時已經係諗住有首歌去紀念呢件事，但係嗰陣時點解係呢一種嘅曲風㗎咧？因為好似啱啱所講，其實同你前嗰2首歌《心感榮幸》同埋《無證騎士》已經係2種曲風嚟㗎咯。可能係我嗰個心境係覺得諗嘢都要繼續好正能量。我對俾我嘅觀眾嘅一個感覺就係我一個好正面啦，同埋諗嘢都比較樂觀，亦都成時常鼓勵佢哋都時常鼓勵我。咁當嗰陣時同Johnny 嚴良監製傾嘅時候咧，佢話不如試下呢種風。好少聽到阿 Johnny 嘅全名。係啊，我想大家 remind 大家。你唔好講多次啊！嚴厲行係啊，呢個監製佢講嘅時候，佢就話不如試下 funky 啦。我話咁偏向咩類型？佢話好似 Bruno Mars 咁樣。所以我都有聽翻好多Bruno Mars 嘅歌啦，去試下參考佢嗰種感覺，就要好 high energy， 係諗緊我已經幻想到你一句我一句同觀眾喺個現場嗰種氣氛，跟住仲幻想到嗰陣時聽完首歌，幻想會唔會隻舞嘅咧？會唔會跳舞嘅咧？都仲可以咁樣去發展，所以係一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新嘅嘗試。Johnny 都覺得呢樣嘢係都有少少擔心我 handle 到。But at the end 我覺得都 OK。但係佢嗰個 demo 咧本身係已經係一個叫做即係度身訂做 ，OK 要 funky 啲嘅咁樣，就已經度身訂做咗呢一個嘅 demo 俾你噶啦。OK。想法就係話，OK 要送俾樂迷啦，跟住啲 funky 啲嘅感覺啦，咁一聽到呢一首歌嘅 demo 嘅時候，咁諗起啲乜嘢咧？已經係因為同埋咁講，首先第一係咪已經諗住自己填詞先？係嘅，Johnny 第一樣嘢劈頭就話，不如你自己填啦。哇！即係呢啲你自己最熟悉嘅經歷感受，你自己寫係咪最啱數先？我話咁睇得起我，好啦，我試下啦。咁真係第一次自己成手填晒。咁以前自己私底下都係填一啲 sad 嘅嘢，第一次填一啲咁開心，咁我就要開始揾靈感。因為真係我諗起嘅全部都係 sad 歌。咁我就開始睇嗰啲 fans 嘅信。
咁逐張睇，又再諗翻起佢哋要送啲咩俾我咧，佢哋係最常同我講啲咩，我有啲咩想同佢講咧，所以個 chorus 嘅第一句就會係我嘅成首歌第一樣嘢諗嘅嘢咯，係一句英文嚟嘅，就係 Do you wanna be my only one？ 咁佢哋會答咩咧？咁佢係 Yes I do， 咁樣我就 OK， 咁呢個掂啦，呢個就係嗰個畫面。我結婚啊呢件事。係啊，嗰個畫面就係咁樣出嚟啦。你啱啱話幻想到啲咩嘅時候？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你係咪儲低咗啲 fans 200幾封信啊？有，應該唔止嘅。因為佢哋有時送一啲小禮物俾我，或者佢哋就有時有啲嘢想講，佢就寫封信，或者啲花入邊都有啲卡仔，我全部都你儲起晒佢，全部都儲起晒嘅。因為你都好 sweet，我想講真心。我係一個中意寫信嘅人，我中意寫字嘅人，即係大家用 iPad， 我會用 notebook， 即係一本真係手寫嘅 notebook。咁我有時唱歌出 show 之前，我都會寫啲歌詞出嚟咁樣。係一個我自己少少嘅習慣啦。咁佢哋，咁我覺得好有溫度，我覺得文字冇錯，手寫嘅文字有溫度咁樣。所以當時其實就一路睇住你儲低嘅呢一班 fans 寫俾你嘅嘢，就開始揾靈感啦咁樣。咁多封信裏邊咧，即係我相信你未必可以睇晒200幾封信啦。睇晒嘅，係啊。你話記唔記得晒就難啲，但係睇晒全部一定睇晒嘅。我想知當你睇晒之後咧，有邊一啲嘅信件又好，一啲句子又好，哇，令你真係覺得好感動。即係 along the line 就係你令到我企翻起身。因為如果唔止一個 fans 係，佢可能遇到一啲事情係令到佢好 upset，係去到某個位係好 extreme， 係好極端嘅。咁佢話好開心嗰陣時星夢聽到我嘅歌，或者聽到無證騎士呢兩樣比較多聽到。我印象真係好深刻，無證騎士呢首歌其實係啊，佢就話俾咗好大力量佢，咁就令到企翻起身，將佢嘅唔開心嘅抹咗佢，所以佢好希望多啲人可以聽到呢首歌。咁呢啲就係令到我點解即係事隔咗3年，我都依然我想有呢個堅持，我想繼續出歌，我想用我嘅歌聲去make a difference， 做一啲影響，係啦，就係因為佢哋每一個人，就係 My Only 咯，就係 My Only， 即係所以你就創作咗一首歌。但係你呢次嘅 My Only 係個角度係以個 fans 嘅角度去寫呢件事，點解咧？嗱，你可以以個角度係我係歌手嘅角度，就係要多謝你呢班樂迷咁樣都得噶嘛。但係你個角度，咦，我係一個 fans 嘅感覺，同埋連 MV 都係一個 fans 嘅角度去做咁，點解係會用呢個取態咧？好得意，因為我當然都要參考下人哋嘅，因為要寫詞，我要參考下其他人會點樣寫。佢多數都係寫多謝你嘅護蔭啊，多謝你喺我嘅最低嘅時候支持我啊。我覺得呢啲如果再深一層去寫嘅時候，我會企喺我個 fans 角度去睇翻。我覺得如果我代入咗，佢哋會更加知道其實我都明白你哋都辛苦嘅，你哋都唔容易嘅。即係我企喺上面，我台上面幾分鐘，但係你喺台下面可能佢好早，你知啲活動勁早排隊㗎，為咗霸位，為咗開，即係好早㗎，好辛苦啊！你問我真心都覺得佢哋，即係佢早過我嘅 make up hair time 嘅，係啊，所以唔容易嘅，所以我希望佢哋明白，我有喺佢哋嘅角度去睇，我亦都明白佢呢個追星或者想聽我唱歌嘅呢件事情。對佢哋嘅意義其實好大，明白。同埋有啲 fans 咧係同我DM 我話，你完全詮釋到我哋嗰陣時追星嗰種怕醜啊！佢話你個 MV 嗰度做得好好啊，佢都有講。我就覺得唉，其實我明㗎，佢哋係睇得到，我又好開心咯。係，同埋我覺得好感恩，好喜歡你明咯。係啊，同埋你寫到落去。今次啱啱所講啦，以 fans 嘅角度去寫呢一份詞，呢份詞咧你都提過咧，其實有啲挑戰性嘅。係啊，你覺得最大嘅挑戰係啲乜嘢咧？我個 hook 就好快諗到啦。咁因為英文啦，英文我比較簡單。之後廣東話，當你要去寫一啲字眼，我又唔想太 repetitive，唔好太重複。咁就發覺原來寫廣東話係咁難，我自己係寫好多普通話嘅，寫廣東話咁難。跟住當我都有請求一啲嘅朋友嘅意見啦。原來某一啲字尾
我要開口啊，要襯翻開口啊，唔可以咁又開下合咁唔好聽㗎，你自己唱落去你就明㗎啦。跟住係，因為我心感榮幸咧，我係全部都係用音尾嘅。咁一遇到你，當你鼻塞嘅時候咧，就大鑊啦，就會心感榮幸咁冇晒聲嘅。咁所以我今次就揀咗個開口字嘅，嘿，或者會美，一起。You 全部都係開口少少嘅字，係啦。咁加上當你開心歌嘅時候，你都會話耶，咁你係開住個口去唱，咁大家就會嗰個歡呼同埋開心嗰個感覺會更加強。有冇真係去修改好多次？因為始終成首歌係自己嚟嘅時候個詞嘅部分啦。相信你要求覺得好高，同埋覺得OK 呢個字係咪可以再做嘅其他咧咁樣，其他字咧咁又覺得會唔夠好啊咁等等噶嘛？有噶，不如我講一個，其實有個 alternative， 有個位咧，我係有一個位，我唔計你唱出嚟嘅。I'll always be with you， 去到轉氣呢個字咧，跟住我同阿 Johnny 講，佢話好似有啲老土，轉氣。好，轉氣都太短啦，不如 forever 啦，即係 whenever forever 啦，就用翻再之前嘅嗰一段隨時隨地啦。係啦，即係例如呢啲位啦，即係我哋喺度一路錄音，因為我寫噶嘛個字，咁佢隨時可以改，隨時都可以用其他嘅代替。所以我就係諗緊，其實你正係嗰份詞係你寫嘅時候有個好處就係你一路唱，你一路都可以改，甚至你係會自己知道一路唱嘅時候，究竟邊啲啱，邊啲唔啱。係咪叫做更好咯？唔好啱唔啱？更好、更舒服啦。亦都作為音樂監製去睇呢件事情嘅時候，點樣可以好啲咯？所以今次喺呢個即係錄音嘅時候，算唔算難到你咧？錄音有㗎，因為你後面全部 backing 都有自己嘅時候咧，我要重複咁嗌，即係好興奮咁嗌10幾廿次。咁我哋去摸索呢一個 feel 都用咗1-2個 section。係因為個 feel 係開心嘅 feel。係嗰種 feel 啊！即係 Johnny 同我講話，我要 specifically 嗰一種。你下次翻嚟，你俾嗰一種我。哇！好大壓力啊！嗰一種啊，咁我佢攞一 text 先，跟住呢種，跟住嗰 section，我再出翻去聽翻，然後再 replicate 翻成首歌，可唔可以做翻一樣俾我咁樣？其實呢首歌都唔，雖然你好似感覺上一個開心嘅 vibe， 開心好似好簡單啫嘛。但係其實應該你要攞翻嗰個感覺係都唔易㗎。對，可能有啲唱開呢一類型嘅歌嘅人，可能會覺得偏係容易嘅，但對我嚟講可能會難啲。但係好彩克服到，冇俾 Johnny 話鬧到好金，係啦。但係 Johnny 係一個好嚴謹嘅，同佢名一樣嚴厲行，係我都記得，係啊，好嚴謹嘅一個監製嚟，所以係啦，多謝，不過我覺得係今次令我都係見到何俊樂嗰個，咦，原來都有另一面嗰種開心嘅一面，所以我覺得係一個新鮮感嚟嘅。多謝。咁但係另一方面呢，嗰個新鮮感除咗首歌之外咧，唱之外咧，個 MV 啦，你威啦。你揾咗 Chantel 啦，希望各位小飛象唔好打我見小飛象們好似都喜歡呢個，喜歡，但係點解會一諗就諗到係阿 Chantel 啦已經？其實係嘅，都係當我哋講到話 MV 點拍，一開始話不如冇女主角啦，因為驚 fans 們會唔喜歡啦。咁但係諗下，不如有一個人選係幾好嘅喎，不如就揾 Chantel 啦。係啊，咁係，我哋青春本我嘅時候，我係暗戀佢嘅喎。如果又做翻一個 MV 出嚟，大家會唔會有少少情懷？我覺得大家都希望見到嗰件事有個輕輕有個結局咁。咁呢個幻想就營造咗一個少少回憶啦。我都幾開心可以有呢個組合，因為嗰時我都好 surprise。佢會唔會好忙啊？啱啱飛翻嚟，會唔會好多安排？我話你抽一日俾我啊！佢真係啱啱飛翻嚟冇幾耐，真係冇幾耐。嗰陣時我哋係排練緊嚟緊出嘅唱錢，係咁大家未到，咁我就話Chantel 啊，我有啲嘢想問下你。佢話你問啦，可唔可以做 MV 女主角 ？OK 啊，咁佢就咁樣啦，就答應咗啦。跟住你唔使問拍咩㗎？做啲咩㗎？佢話唔使啊，你講。咁啊，係啊，你慢慢想到嘅，幻想到，大佬想講你扮得好似，係啊，好簡短嘅咋，係啊，
咁有啲咩做咧？跟住我就開始解釋個 MV 俾佢聽，咁佢都話 OK，咁我哋就已經去到度期，跟住就開始諗個服裝啊各樣嘢嘅安排。係以我睇翻你提過咧，其實一個好最舒服嘅 MV 嚟嘅。係啊，係我係因為多謝海豚導演啦，因為呢個 concept 係佢諗出嚟嘅。我嗰陣時諗嘅都我太膚淺啦呢個人，因為海豚導演嗰個就真係已經 next level，已經更加貼合我個歌想表達嘅嘢。我嗰時冇諗到可以咁樣即係本身你當時未諗到究竟個 MV 應該有冇諗到噶，我淨係話我想企喺我個 fans 嗰度去睇，我冇諗過你直頭真係企埋落去。做埋個 fans，然後幻想埋嗰啲情節，咁我覺得出到嚟個效果係，我真係睇咗個 MV 出之前睇咗10幾廿次，我都每一次都係回心嗰種微笑啊，咁我就知道真係揾啱人啦，係，梗係笑啦，你同阿 Chantel 做咁多心心，係啊，你就揞住半邊嘴笑點啊，係咁樣嘅，即係知道。即係可能小飛象門會好羨慕啦，但係梗係會羨慕啦，唔好話小飛象門啦，我都覺得好羨慕啦咁樣。但係我 Chantel 真係一個佢都係義氣仔女嚟嘅，係啦，即係嗌到即刻幫手噶啦咁啊。真係多謝佢。咁但係因為台頭咧，我見到有一樣嘢咧，就應該咧係派台禮物嚟嘅。係啊，我就梗係我都特登襯埋顏色着呢個藍色嘅衫啦。係，咁就係睇下先，都為你準備咗一個 CD， so sweet， 就係你呢一首 My Only 嘅 cover photo。好啦，就係呢隻 CD 啦 ，OK， 冇錯啦。哇，好得意喎！呢個咧就係我哋個 fans club 嘅一個吉祥物啦。係，呢個就係我嚟嘅。哦，吉祥物有冇名噶？吉祥物改咗個名噶啦，未正式，真係係啦，因為嚟緊可能會整一隻公仔。OK， 咁幾好喎，就係 My Only 呢一首嘅歌曲啦。係有啲人都話，我嗰陣時候諗會唔會認唔到我呢個係我嚟㗎？其實唔係好認得到，係啦，即係真心一開頭嘅時候，我認得到。係啊，但我已經習慣咗呢個樣，即係再顏值，唔係顏值，即係有戴眼鏡呢個樣。因為佢你童顏啊，即係你而家已經童顏㗎啦嘛，你再呢一個樣着再童顏咯。你覺得咧，我呢個童顏呢個嘢 keep 唔 keep 好咧？即係定係我要着得成熟啲、穩重啲咧？但係我覺得如果你咁樣去做節目都幾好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！即呢個其實嗰個 reference 咧，我俾髮型師係話可唔可以海派甜心咁樣？哦，係啦，但係咧我再加啲卡通嘢，我話可唔可以直頭條天線係向上飛嘅？佢話呢個難啲。即係要噴好多 spray， 咁不如淨係做一啲表面嘅波浪去代替啦，咁樣。係，同埋呢個真係有一種 fans 嘅感覺嘅。係啦，咁啊，冇意去話貶低任何嘅種類嘅人嘅，因為嗰陣時我諗咗好耐，我覺得嗰種係一個好純粹嘅狀態啫。我好中意嗰樣嘢，當我係遇到困難、遇到唔開心嘅時候。我就會諗起嗰個人，佢之前講嗰個說話去 support 翻我。同埋呢個係一個純粹嘅大男孩啊！我覺得係一個好簡單，冇任何想法，冇太多諗法，就係開心。尤其是我好中意呢個 My Only 佢嗰個色啊，係啊，佢嘅字體等等係色彩繽紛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啊，呢一個就係喺26年嘅時候啦，我再次見到何俊樂，就係一種嘅新嘅感覺嚟嘅。咁啊，所以期待佢呢一隻嘅公仔，佢吉祥物。個名係咩咧？同埋隻公仔啊吓，更加期待你嘅歌曲。多謝晒 Rock， 下次再傾，拜拜。拜拜。